Hello，大家好啊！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今日話啦，又係落雨嘅一日，但係我哋又嚟到石嶺銀灘新奇銀海北呢邊影一套一城無地山景嘅呢套單位。嗰邊可以睇見山景，同埋啦維港灣嗰邊30幾棟嘅嗰啲樓都可以望到。咁我哋介紹下呢套房啦。呢套房嘅話呢係79平方嘅，總價話啦308000就可以落地啦。呢個陽台嘅呢個朝向嘅話呢，都係一個東南朝向，同埋啦嗰邊客廳嗰邊都係有窗嘅，都係南北對流嘅呢種，都係 OK 嘅。咁我哋銀海北呢個小區嘅呢個交通啦，都係方便嘅。因為銀海北門口嘅話呢，都係有京橋巴士嘛，只需要25蚊一個人去直接坐翻深圳蓮塘口岸同埋啦羅湖口岸嗰邊可以直接過去嘅，方便嘅。同埋啦，如果話去海邊玩嘅話啦，都係可以去我哋呢個小區門口可以坐呢個穿梭巴士，5分鐘左右可以直接去到維港灣嗰邊沙灘玩。其實可以睇見呢個79平方三房啦，呢個露台下邊就係呢個馬路啦。其實呢套房嘅話啦係有呢個缺點嘅，就係比較醜啲咯。但係後期嘅話，你可以使萬幾蚊左右可以封晒呢個窗，就唔會咁潮噶啦。同埋啦，可以睇見呢個露台空間都 OK， 有5-6個平方呢個空間。可以睇見業主都好少過嚟住啊。呢度堆滿呢啲灰塵啊，全部係。呢邊係擺呢個洗衣機，上邊嘅話呢係晾衣架，全部都係有嘅。呢個門嘅話啦，推拉門都係嗰時嘅開發商嘅高樓標準，都係 OK 嘅呢個質量。咁我哋睇下呢個客廳，因為呢個係79平方嘛，呢個客廳嘅話呢係比較大啲嘅，3米幾嘅呢個大開間。可以睇見，其實呢個業主呢，因為係好少過嚟住，所以話呢啲家私電器都係整得好簡單嘅。同埋啦，呢個客廳啊，呢個冷氣機都仲未安裝嘅，仲未有啊。咁我哋睇下呢個餐廳呢個位啦。餐廳嘅話呢，其實呢個餐台可以擺喺呢度，呢個冰箱嘅話呢可以擺喺廚房呢邊，雪櫃擺喺廚房呢邊。呢樣話呢就比較慳空間啲咯，慳位啲咯。咁我哋睇下呢個岳父花園。可以睇見，因為三房嘛，三房都係帶埋呢個岳父花園嘅，空間都係 OK 嘅，有2.5個平方左右啦，都係帶埋2個門嘅。呢個話呢係一個主門。呢邊嘅話，呢個門嘅話都可以唔要，都 OK 嘅。可以睇見呢個燃氣錶啊、熱水爐啊呢啲全部係裝好晒嘅，就後期唔使再去整㗎。呢個都係直接可以入住嘅，都係有窗嘅，都係冇問題啊。咁我哋睇下呢邊嘅話呢，就係全部呢個電掣啦，主臥啊同埋啦廚房啊同埋洗手間啊都係寫埋嘅，都係 OK 嘅。咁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啦。廚房嘅話呢，就係呢個露台，佢係後期加嘅，其他嘅呢啲嘢全部都係高樓標準嚟嘅，都係保持住比較新淨啲嘅。因為銀海呢邊啦，都係17年、18年先至收樓㗎嘛，所以話呢啲都係保持住比較好啲嘅，都唔係話好舊。同埋啦，呢邊廚房都係有窗嘅，都係 OK 啊。都係好少過嚟煮嘢食嘅。咁我哋睇下呢邊個房間呢個情況啦。我哋先睇下呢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嘅話呢，都係做咗個3段式嘅，同埋都係有窗嘅。都係 OK 嘅，都好光猛嘅。我哋而家係14樓。睇下呢個洗手盆。喺洗手盆上邊嘅話呢，呢個鏡可以換翻嗰啲鏡櫃。到時帶嗰啲草帽嘅呢個空間就比較實用啲，可以擺啲嗰啲化妝品都係冇問題。我哋睇下呢邊嘅4房間啦。4房間嘅話呢，佢係擺咗一個上下床嘅，後期嘅話呢可以擺個米5嘅呢個床都係冇問題啊。冷氣都仲未安裝啊。呢邊嘅話呢，都係可以望到呢邊一望無際嘅呢個山景啦。
攝影師可以望下呢邊嘅山景，都係幾靚仔。咁我哋去睇下其他房間。睇下呢邊都係一個細啲嘅房間。細啲嘅房間嘅話呢，空間都係 OK 啊，都可以擺米5嘅呢個床，跟住呢可以做呢個衣櫃啊，都可以做得到啊。同埋啦，呢邊呢個房間係睇呢個遠景嘅，呢個小區呢個花園嘅呢個景觀都係 OK， 都係比較好睇啲咯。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房嘅話呢，係擺咗個米8嘅呢個大床，喺呢邊啦，其實都可以做個到頂嘅呢個電子衣櫃，到時呢個使用空間都比較大啲。同埋啦，呢個主人間啦，佢亦都係望晒成個呢個山景，同埋維港灣嗰邊嘅樓都可以望到。可以睇見呢個主人房呢個位嘅話呢，係爆咗呢個玻璃。到時嘅話呢，可以揾嗰個模型換翻個新嘅，都係100蚊左右都可以整好晒嘅。呢度都仲未安裝呢個冷氣機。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呢，就差唔多睇完啦。攝影師可以望下，其實我哋呢個牆啊，都係保持得好新淨嘅，都唔會話整花咗同埋啦脫皮啊嗰啲都冇嘅。咁我哋做翻個少少呢個總結啦。其實呢套房79平方啦，308000就可以留低14樓呢個樓層，同埋啦東南朝向係冇問題嘅，都係 OK 嘅，有陽光嘅。就主要係我哋樓下呢個馬路離得比較近啲咯，呢個係呢個套房嘅缺點嚟嘅。但係到時如果話你買咗之後，4萬幾蚊左右，全部封晒呢個窗，到時就會安靜好多啦。其實呢個都唔係話大問題啊，主要係呢套房就保養得好新淨咯，好企理咯。咁我哋呢一期嘅話呢就到呢度啦。咁我哋呢套房就睇完啦。如果話你中意實領銀泰呢邊嘅樓咁就不妨訂閱飛仔啦。下期飛仔就帶你去睇嗰啲競選嘅呢啲盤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